你好，李生，我想問下你之前個情況係點㗎？之前嘅情況其實係一路其實係都係比較上係甩得比較快啦。咁個頭髮咁咪由兩額開始甩啦，咁甩到去好似暫緩咗嘅時候咧，就頭頂嗰度慢慢係繼續甩咯。即係有次序咁樣嘅。係有次序咁樣甩。我見你嚟揾我哋嗰陣時個額頭都高嘅，係啊，個頭頂都得翻啲好薄嘅一陣毛毛啊頭髮咁樣咯。咁就你咩情況底下揾到我哋公司嘅？我係其實喺Facebook 啊嗰啲專頁嗰度咧，係睇到你哋公司，咁就見到有啲實例啦，咁樣然之後先再上嚟預約做一個檢查，咁睇下有咩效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，又想追蹤全球最新生髮技術，記得撳下 subscribe 同埋通知鐘仔。有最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係。咁揾我哋之前，你有冇話用過啲咩方法解決過？其實之前都有係做過植髮啦，咁其實都係治標唔治本嘅嗰啲，就基本上係啊。個效果點㗎？植髮效果係做嗰陣時係好靚咯，跟住之後嘅話你要真係每個月都要 keep 住係長期都要去植髮公司嗰度去做一個係即係 renew 翻嗰啲頭髮咁樣嘅，係啦。麻煩啲咯，會比較，又唔係自己頭髮，始終都。咁揾到我哋公司啦，咁就上嚟幫你做個檢測，咁就定咗你嗰個係雄性禿啦。咁我哋就為你設定咗一個度身訂造嘅療程啦。咁用咗大概3個月到，個效果點啊？3個月到係應該明顯係改善啦。咁就由呢個係中間個頭髮嗰陣時係冇稀薄嘅頭髮啦，咁而家變到而家係都係有翻係頭髮啦。咁就係令到我中間頭頂嘅位置係比較明顯嘅改善咯。係。之前就好薄一陣頭髮。係啦。我見過效果都幾誇張㗎喎。即係差唔多都多咗，回復翻差唔多50%頭髮。係啊。咁都係3個月時間到啦。係啦。咁你覺得用嗰個療程方面方唔方便啊？其實因為拎翻屋企啦，始終咁就比較上係自己可以掌控到個時間啦，係啦，咁就方便係自己係可以係任何時候都可以用到個產品咯。係啊。始終香港人比較忙。有時放工又好攰，就想翻屋企咁啊！翻屋企又可以用到個療程。咁我哋嘅療程都係1個月嚟我哋鋪頭一次，都算幾方便嘅。係好方便啊！咁好開心啦，幫到你生到頭髮。好，多謝你。多謝晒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，又想追蹤全球最新生髮技術，記得撳下 subscribe 同埋通知鐘仔。有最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